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啊，今期咧睇標題咧睇到啦，咁啊，我哋就再次講下呢啲澳門嘅即係一啲靈異傳說啦。咁啊，今次咧其實係新稿嚟噶，唔係話下架重上嚟嘅。今次係即係應該係第二集全新故事嚟嘅。咁啊，亦都搜集咗一啲新嘅資料。咁啊，如果未聽第一集嘅觀眾咧，其實就冇乜影響嘅。咁啊，不過如果你有興趣，聽完今集之後想聽翻第一集咧，就可以喺我影片欄裏邊咧就揾翻。咁我會喺即係影片尾 post 翻嗰個條 link 出嚟噶啦。咁啊，其實製作過2次嘅故事之後咧，發覺其實澳門咧都有好多即係地方細細啦，都有好多唔同嘅靈異傳說，而且亦都較為特別，同埋都幾嚇人下嘅。咁啊，加上我哋兩個地方就好相近啦，即係鄰居咁樣啦。咁啊，變咗個即係啲人民嘅文化都好相近啊。咁所以佢啲鬼故亦都咧就好貼身。咁如果大家可以揾多少少資料嘅時候咧，可以再講嘅。因為其實除咗我哋今次呢2集講過嘅嘢之外咧，就例如去澳門之間嘅酒店啦，或者賭場裏邊啦，就另外仲有啲好似警校嗰啲咁嘅地方啦，亦都好多古仔嘅。咁啊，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的話咧，就可以留言啦。咁我第日咧就可能會再製作多一集。咁啊，如果大家睇完今集之後覺得中意嘅話咧，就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嗱，其實分享俾朋友咧就好簡單嘅，有陣時你撳咗個分享都唔知真係分享俾咩朋友噶嘛，你無端端 send 個鬼故俾佢，人哋都唔知中唔中意噶嘛。咁啊，其實咧你可以而家通常每個人都唔止一個電郵噶，咁啊，其實咧你只要撳咗個分享掣咧，去俾自己第2個電郵嘅地址就可以噶啦。咁啊，因為呢樣嘢咧就可以令到 YouTube 嘅演算法咧就將我哋呢條片個 ranking 咧就拉高啲嘅。咁啊，叫做即係請大家幫一幫忙啦。咁如果大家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嗱，咁呢度咧又特別咧嚟抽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嘅。咁我哋分別就係二鈴風啦、阿 Lily、Beautiful Pity 同埋呢個應該叫 K 文唔係我唔識讀啊。咁啊，串出嚟啦 KYMUN。咁啊，佢哋咧都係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要講嘅呢個澳門嘅恐怖傳說啦，就要講呢個大橋女鬼啊。咁啊，呢一個都市傳說咧，相信咧就喺澳門當地啦，就可以講話無人不知嘅啦。即係可能啲人都係由細聽到大咁樣。咁我呢度又解釋翻下啦。咁啊，大橋其實係邊一條大橋咧？咁啊，其實澳門之前咧，即係嗰陣時就冇咁多橋嘅。咁最初喺1970年代後期咧，咁就起咗一條咧叫做嘉樂比總督大橋。咁啊，通常咧喺澳門度嘅人咧都叫佢做舊大橋嘅。咁啊，嗰個恐怖嘅故事咧就發生喺呢條橋上邊。咁啊，如果要講去舊大橋女鬼嘅恐怖傳說咧，咁就要由點解有呢個女鬼出現開始講起啦。咁啊，話說咁當時就又係70年代嘅。咁啊，當時咧有一對咧新婚嘅夫婦啊，咁佢哋就啱啱嗰日當日就結婚嘅。咁佢哋就坐車咧就經過嗰個大橋，咁但係咧就唔好彩啊，就發生咗交通意外啊。咁啊有幾個唔同講法，咁就其中一個講法咧就話咧當時個新郎哥咧就喺個意外裏邊咧就拋咗出車外，咁啊結果嗰個新娘子咧亦都喺嗰個車裏邊喪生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通常嘅講法，就話點解會有呢個女鬼出現。咁但係咧另外咧都仲有個講法嘅，咁就話咧當時佢又係新郎新娘咁樣一齊即係坐車過橋啦。咁就唔知因咩事啊，就有爭執啊。咁啊，結果咧嗰個新娘咧就一氣之下咧就開車門啊，落咗車之後咧就跳咗落橋輕生啊。咁啊，當然收尾亦都走咗。咁啊，而自此之後咧就好多人咧就揸車咧經過個大橋啊，特別係一啲可能的士司機或者巴士司機啦，因為佢哋經過次數多啊嘛，都會咧話喺夜晚嘅時候，夜闌人靜嘅時候咧，經過大橋嘅時候咧，有個着住一件即係好污糟啦，又布滿血跡婚紗嘅女人咧，就由橋邊嗰度咧就跳咗落去。咁啊，初時啲人咧都以為係真係有意外嘅，咁會去報警啊之類啦。咁但係咧經過收尾一番調查之後啦，或者搜救之後咧，基本上就完全冇發現。咁慢慢咧，佢哋就明白到咧，佢哋所見到嗰個跳橋嘅女人咧，其實就係當日嗰個新娘嘅鬼魂嚟嘅。嗱，但係如果呢啲司機係咁樣即係撞到嗰個鬼咧，就算係咧好彩咯。如果再唔好彩啲嘅咧，會係點咧？咁啊，呢個係另一個講法啦。咁就會話咧，好多時喺夜闌人靜，即係入咗夜之後嘅時間啦，就啲司機經過個大橋啦，都會見到一個咧，又係着住一件咧好污糟嘅婚紗同埋布滿血跡嘅女人咧，就企咗喺橋邊嗰度嚟啊。咁啊，跟住個女人咧，仲會咧，即係同佢哋對望完之後咧，就會同佢哋揮手啊。
咁啊揮手都算啦。但係好多時咧就特別係一啲的士司機咧，即係大哥咧，佢哋就會話咧，就好多時當個女鬼見完同佢哋揮手之後咧，咁好驚啦。但係收尾佢架車咧好快就會經過咗噶啦嘛，咁啊見唔到噶啦嘛。咁啊佢哋都即係嚟唔切，即係去睇下究竟個女鬼收尾係點啦。咁佢哋揸下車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咧，佢突然之間佢個車咧個後邊嗰度啊，就會摁咗一摁，就好似平時有客上車一樣啦。咁啊，佢哋奇怪啦，即係點解無端端個車會有啲咁嘅動靜嘅？咁啊喺個倒後鏡度望啦，咁就好多時啊，當佢哋望向個倒後鏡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咧頭先同佢哋揮手嗰個着住婚紗嘅女鬼咧，就已經坐上咗佢哋架車嗰度。咁啊，啲司機見到咁樣啊，當然會好驚啦。咁啊，即係當然唔會問佢想去邊度啦。咁啊，通常咧個女鬼亦都唔會出聲嘅，即係唔會話同佢講話要去邊度。咁啊，只係默默地咁樣坐咗去佢車嘅後座嗰度嘅啫。咁就但係據翻啲司機個即係綜合翻嚟嘅傳說講啊，基本上佢係坐一陣間嘅啫。通常過咗橋之後啦，或者過咗橋冇耐之後咧，嗰個女鬼咧就會消失咗噶啦。咁就載唔喺佢嘅車度。咁啊，所以有啲人咧就覺得可能個女鬼本身係一個地縛靈啊。佢即係變咗，佢就離開唔到嗰條橋啊，所以咧，就算佢上咗人哋架車咧，咁啊，但係經過咗大橋某一個距離之後咧，佢亦都再跟唔上，咁啊，亦都會隨之咧而消失咗。咁啊，由於佢本身呢個即係傳聞啊，都講得好犀利啊，咁啊，而當時嘅政府咧，為咗即係都唔知係咪佢哋都相信呢樣嘢啦，咁啊，為咗安撫人心咧，佢哋咧就喺個橋咧喺氹仔方向嗰一邊咧就擺咗一個聖母像喺度，咁啊。即係當然佢官方就唔會話即係呢個聖母像究竟有咩用啦。咁但係咧一般嘅人嚟講咧，都覺得咧佢哋擺咗呢個聖母像咧，本身係希望咧可以鎮壓到嗰個女鬼嘅。咁啊，你話個聖母像收尾即係擺咗喺度之後有冇用咧？咁啊，據聞咧其實都冇乜用。咁啊，當時啲事件即係呢啲咁嘅傳聞咧，就繼續係不斷咁樣發生。咁就但係收尾後來啊，到即係回歸之後啦，咁啊澳門本身咧就越嚟越繁盛啊。咁啊，即係變咗人流多咗好多啦，就再唔係舊陣時入咗夜之後咁孤清清。咁變咗咧就唔知係咪人氣旺嘅關係，陽氣多。近年咧就已經咧就再冇人講起咧話嗰條大橋咧會出現女鬼咧呢個咁嘅都市傳說啦。咁啊，可能咧就女鬼咧就唔知係已經係投咗胎啊，定係咧即係見太多人咧就再冇出嚟啦。但係咧雖然咧而家個大橋女鬼可以就講話係銷聲匿跡啊。咁但係咧好多時咧都唔知係咪真係啲夜間的士大哥咧，佢哋特別容易會多機會撞到呢啲嘢。咁啊好多時咧亦都有另一個咧就係關於咧即係夜間揸的士喺澳門嗰度嘅傳聞嘅。咁啊其中一單咧都幾恐怖嘅。咁佢就話咧有個的士大哥啦，咁啊喺市區裏邊即係好繁盛嘅地方嚟嘅。咁啊接咗一張單啦，咁就有個女仔咧就上咗車。咁個女仔咧照佢所講咧，衣着都幾光鮮嘅，而且樣貌咧都即係幾好嘅，好靚嘅。咁啊，點知一個女仔即係上咗車之後，咁佢問佢去邊度啦？咁但係個女仔咧就同佢講，佢話就要去水塘。咁啊，司機初都冇嘢嘅，咁啊算啦，咁啊去水塘啦。咁其實一度行車咧，個司機因為見到靚女啊嘛，都不時咧即係透過倒後鏡咧就望嗰個女仔嘅。咁但係咧個女仔就冇理佢嘅，咁啊冇即係咩眼神交流之類嘅啦。咁就但係咧，收尾咧就個司機慢慢即係差唔多去到水塘嗰度之後啊，即係越嚟越僻靜之後咧，佢先至開始覺得有啲奇怪。佢話即係其實水塘嗰度咧冇民居嘅喎，咁你夜媽媽一個女仔去水塘嗰度做乜嘢咧？咁啊，正當佢開始即係已經覺得奇怪之際啊，咁佢又再次咧就望去個倒後鏡嗰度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坐咗喺後邊嗰個女乘客咧個樣咧，即係因為之前佢靚啊嘛，咁我成日都望住佢個樣啊嘛。咁但係咧，佢話而家咧佢個樣咧已經唔同咗啦。一望落去咧，就話佢咧即係面無五官咁樣噶，即係咧就冇眼耳口鼻嘅。咁啊嚇到個司機咧就即刻剎停咗架車啦。咁佢停咗架車之後咧，再次咧即係鼓起勇氣咁樣再望向個倒後鏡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嗰個女人咧即係冇面嗰個女人咧就已經唔見咗啦。咁呢個時候咧個司機咧先至鬆一口氣。咁啊，但係當佢轉身再即係望下佢個位 check 清楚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啊。佢個位嗰度咧就即係頭先個女人個後座嗰個位嗰度咧，而家咧就得翻咧一笪嗰啲咁嘅溪錢咧喺度。咁啊，另外都有個說法嘅，就話留低嘅咧就唔係溪錢，而係一灘水。咁啊，點解會係水咧？咁就有啲人咧就話咧嗰個女鬼咧應該其實就係水鬼嚟嘅。所以佢走咗之後咧都會留低一灘水咧喺嗰個後座個座位上邊。
咁啊，另外都仲有個故事嘅，咁啊關於即係澳門夜晚揸車呢樣嘢。咁就呢一個咧，我唔記得我係睇片啦，睇其他頻道啊，定係我揾資料嗰時咧就睇翻嚟嘅。呢個因為我都冇即係當時冇 copy 低啊，咁我都係靠記憶咧就講翻個故事出嚟嘅啫。咁又個故事係點樣嘅咧？就話發生喺近年嘅。咁咧就話咧，喺澳門當地啲人咧，你都知嘅啦，佢哋好中意咧，即係基本上每家人咧都有個綿羊仔咧代步噶嘛。咁啊試過有班後生仔咁啊去咗黑沙環嗰邊咧就燒嘢食啊夜晚。咁啊燒完嘢食之後咧就佢哋無聊啦，就仲喺個海灘嗰度咧就即係喺度傾偈啦。咁啊期間咧亦都有咧就即係都不缺咧呢個講鬼故嘅情節噶，基本上通常都會出現嘅啦。咁啊，當佢哋講完之後咧，就大家驚完一餐之後咧，咁啊算啦。咁啊見時間都唔早啦，咁啊大家都各自揸住自己嘅車咧，咁啊一齊就翻屋企啦。咁收尾又係講佢哋話經過唔知邊一條橋嘅時候，因為我都唔熟嗰邊嘅地方。咁佢哋啲車咧唔會打橫排咁一齊揸噶嘛，咁你都通常都係一字長蛇陣咁樣一前一後咁樣啦。咁佢哋就話試過咧有一個即係排第二嘅司機，佢就見到咧前邊咧排第一嗰個司機個車嘅後座嗰度咧，無端端咧就上咗橋之後，之前冇嘅喎。上咗橋之後咧，即係可能佢頭先即係冇懷疑望住佢啦，即係可能望住條路啦。但係當佢再懷疑望翻佢朋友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個電單車尾嘅時候咧就坐多咗個女人喺度。佢就好奇怪啦，即係點解無端端頭先都冇嘅喎，即係突然之間有個女人喺度嘅。咁佢都有少少心知不妙噶啦，因為始終佢哋由細到大都聽過橋嗰度即係有啲鬼故啊嘛。咁啊，但係更恐怖嘅地方就係咧，佢話坐下嘅時候啊，突然之間嗰個女人咧條腰啊就180度咧旋轉啊，即係轉咗個身過嚟，即係變咗即係個下身咧就係騎住呢架單車度向住前邊啦，但係個上身咧就轉咗過嚟咧就向住後邊第二架車。咁嗰個女人咧呢個時候咧就披頭散髮噶，咁所以佢睇得唔係睇得好清楚佢個樣，但係咧嗰個女鬼咧居然就舉起隻手咧，突然之間咧同第二架車嗰個司機咧喺度揮手。咁第二架綿羊仔嗰個司機咧嚇到飛起啦，見到咁嘅情況，結果一大驚之下咧就失去平衡啦，咁啊炒咗車。咁好彩，咁就因為當時咧佢哋都即係有守呢個交通規則，同埋加上佢哋嘅啲綿羊仔啲馬力唔係太大啊，即係唔係開得太快。咁啊結果咧佢就炒車咧就炒咗埋膊嗰度嚟，即係條橋側邊嗰啲位啦。咁啊受咗傷啫，咁就冇性命危險嘅。咁跟住佢其他後邊嗰啲車即刻停低啦，咁啊即係圍住佢身邊，即係問佢咩事咁樣啦。咁啊當時佢都仲清醒嘅，咁啊但係就收尾佢哋都報咗警，咁啊送咗去醫院。咁啊係後尾咧啲人咧再去探佢嘅時候咧，咁佢咧先至講翻咧，佢見到前面個車嗰個女鬼咧同佢揮手個經歷啊。咁啊都唔知佢係好彩定唔好彩啦。咁啊，即係無端端佢就炒咗車，反而咧個女鬼坐嗰個順風車，即係第一架綿羊仔個司機咧，咁啊反而咧佢就乜事都冇喎。咁啊，有關即係喺澳門度大橋會出現一啲女靈體嘅古仔咧，咁啊大概咧就講到呢度啦。好啦，咁另外一個故事咧，個發生嘅地點咧就喺松山嘅防空洞嗰度嚟啊。咁啊，如果先前有聽即係上一次講澳門鬼故嘅朋友咧，應該都記得之前我哋都講過松山咧，話嗰度好猛噶嘛。咁啲新入行嘅警察咧，為咗試膽咧，就要佢哋咧拎住支香咧，就圍住個松山行一個圈噶嘛。咁啊，詳細我唔再喺度複述啦。咁啊，如果有興趣聽嘅朋友咧，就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節目。咁我應該喺片尾咧，我都會有翻嗰條片個拎俾大家噶啦。咁但係咧，松山嘅恐怖之處咧，就並唔係話你話圍住嗰條山路咧兜個圈咧咁簡單。咁啊，其中咧就比呢樣嘢更出名嘅咧，應該就要算係佢裏邊嘅防空洞啊。咁個防空洞咧，其實係已經係建於1931年噶啦，都好耐歷史噶啦。咁就後尾咧，1962年啦，啲葡國軍隊撤走咗之後咧，咁啊嗰度就變咗荒廢咗啦，再冇人即係把守啦，咁就變咗咧，當地好多人咧都會成日去咧，即係尋幽探秘啊，去即係探下險啊咁嘅地方嚟嘅。咁呢個防空洞咧就同我哋之前咧香港發現嗰啲即係面積較為細嗰啲防空洞咧就唔同喎。佢個防空洞咧就好大噶，咁就基本上咧佢好似挖通咗嗰個山體咧咁上下噶。咁即係由山腳山底嗰度啦，就到上山頂咧，都係挖空咗噶，有好多唔同嘅分支啊，裏邊四通八達啊咁樣。咁啊，仲可以即係你由山底咧有樓梯咧，你係可以去行上山頂噶。咁啊，應該當時佢山頂本身可能係啲炮台之類嘅位置咁樣嚟嘅。咁啊，其實老一輩嘅即係澳門嘅居民啦，即係而家嘅老一輩咧，其實就係當時嘅即係小朋友啦。咁其實佢哋就好中意咧，就去入防空洞裏邊玩嘅。其實就冇咩玩嘅喎。
即係話佢裏邊都係一片凌亂啊之類嘅啫。咁啊，基本上有陣時咧，仲會有好多嗰啲即係導遊嗰啲即係吸毒者咧，就孭埋喺裏邊咁樣。咁但係咧，當時佢哋都唔理啊。咁啊，啲細個即係小朋友冇嘢玩啊嘛。咁啊，去嗰度即係咁大地方又黑麻麻咁樣，即係探險一流啦。咁啊，佢哋成日都去嗰度玩嘅。咁啊，試過啊，當時即係冇乜人規管啊，或者管理嗰啲防空洞嘅，任得啲人咧就自由出入嘅。咁就話說啊，唔知係咪真㗎？咁就話咧，有一班小朋友咧就入咗防空洞裏邊玩啦。咁啊，玩到就即係你追我逐啊咁樣啦。咁啊，大家嗶哇鬼叫玩咗一大輪之後咧，咁啊，大家就出翻防空洞出邊諗住翻屋企食飯。咁但係咧，到佢哋出到嚟嘅時候咧，先至發現咧，佢哋少咗個人啊，即係少咗個小朋友。咁啊，佢哋就試過咧，就即係入翻去揾佢啦，即係叫佢咁樣啦。但係咧就叫嚟叫去咧，都即係揾唔到佢。咁啊，到出翻嚟之後咧，大家就你眼望我眼啦。咁啊，佢就知道呢次出事啦。咁啊，大家驚起上嚟咧，即刻就翻屋企咧，就同啲父母講啦。咁啲父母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就加上埋即係唔見咗嗰個小朋友，個父母當然係最驚啦。咁啊，大家一齊咧就去個防空洞裏邊咧，即係好多家人啊，一齊入去咧就喺度揾，希望可以揾翻嗰個小朋友。咁但係咧，當班大人咧揾咗成晚之後咧，到後尾啊，都係揾唔翻嗰個小朋友。咁而嗰個小朋友咧，亦都自嗰一刻起咧，到而家啦，即係幾廿年嚟咧，都一直再冇出過嚟啦。咁啊，點解佢喺防空洞即係去咗邊個位置咧，就冇人知道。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佢當中較為出名嘅故事啦。咁另外咧，頭先都講過啦，咁佢嗰個防空洞係挖空咗個山體噶嘛。咁咧佢話說中間咧，即係佢裏邊應該話，咁就有條好長嘅樓梯嘅，咁就可以由底嗰度咧就行到上山頂咁樣。咁佢據聞啦，就其實我唔知啲人係咪真正數過啦。佢就話嗰度嗰條鐵梯即係嗰啲防空洞裏邊嗰啲咧係有99級嘅。咁點解係喺99級啊？唔知啦，可能咁啱個長度需要嘅啫。咁但係就話佢哋即係有個都市傳說就講咧，佢話咧你哋即係如果係入去玩咧，行嗰條樓梯咧，就千祈咧就唔好數樓梯。咁佢哋又相傳啊，就話咧就如果你唔信邪啦，真係一度行一度數住，即係1、2、3咁樣喺度數樓梯的話咧，當你數到上去第99級嘅時候咧，就會咧突然之間咧有一隻唔知邊度伸出嚟嘅手咧，就會拍你膊頭噶啦。咁啊，更有甚者咧，仲會有把聲咧同你講咧，就話咧叫你留低，話咧你永遠咧都離開唔到呢個防空洞噶啦。呢一個咧就係有關於佢一條長樓梯嘅一個傳聞啦。咁而當中好多即係入去防空洞裏邊探險嘅人咧，就話都會遇到咧好大機會啊，就遇到一啲咧就係即係打仗嘅時候咧孭入咗去裏邊，但係就喺裏邊過咗身嘅人嘅靈體啊，即係大家都言之鑿鑿。咁咧基本上咧就好多人咧都會講咧，就喺裏邊咧就即係撞鬼噶啦。嗱，咁啊佢當時咧就即係仲可以隨意入去探險嘅時候咧，就發生嗰段咧都幾恐怖嘅一個傳聞啊。咁就話說咧，當時咧就即係有3個男仔啦，啲中學生嚟嘅，咁啊個個都自認自己膽大噶啦，唔知係咪叫膽大黨啊？咁啊，咁佢哋咧就又係即係好同其他學生一樣啦，咁啊拎住啲電筒之後咧，咁啊入去防空洞裏邊探險。咁啊，其實佢哋咧都唔係第一次去噶啦，咁啊佢哋都去過好多次。其實佢哋去到表面嗰一層咧，即係嗰啲路咧，其實佢哋係熟路嘅，即係都係即係清楚晒，已經記行過太多次啦，佢哋應該識行噶啦。咁但係咧，由於佢裏邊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即係佢係好多分支四通八達噶嘛，咁佢哋每次咧都會行去一啲更加深入嘅地方，咁啊去揾，即係更加睇下有冇啲咩嘢睇啊咁樣啦。咁啊試過有一次，咁佢哋去到嗰個地方之後咧，其實都冇乜特別嘢噶。但係都有少少物資喺度，即係似係有啲木箱啊，啲即係冇油嘅油燈啊，即係當時可能喺防空洞裏面要用嘅時候，即係嗰啲嘢啦。因為其實當時真係有用過噶嘛。咁但係咧，佢哋就喺嗰堆物資裏邊咧，就發現咗一張咧女人嘅相。咁張女人相咧，佢就話咧係張即係女人獨照嚟嘅。咁啊係嗰啲舊陣時啲人特登去影樓咧，影嗰啲相嚟噶。咁即係因為嗰當時影相唔同我哋而家啊嘛，即係隨手即係唔好話相機啊，手機都可以影好多相。咁就當時啲人要特登去影樓影嘅，咁佢就話嗰個女人咧就即係啲頭髮即係就係梳到好整齊咁樣啦，咁啊着住件旗袍，咁啊化晒妝咁樣，咁啊應該係張彩色相嚟嘅。咁但係咧因為時間耐咗咧，已經係退晒色，變到都係即係黃黃地色嗰啲咁樣噶啦。咁就話個女人望落去就幾靚嘅，但係咧佢對住個鏡頭咧就唔係笑啊咁樣喎，佢係目無表情咧，仲要帶啲怨氣咁樣咧就望住個鏡頭。咁佢哋見到執住嗰幅有啲咁嘅相喺度咧，咁佢哋都覺得即係睇完就算啦。咁啊嗱嗱聲都話唔好搞啊，咁啊即係放翻低佢咁樣啦。
咁就係咁，我哋再深入去行下其他唔同嘅地方啦。咁但係都係即係個擺設裏邊個格局都係類似，都係大同小異啊。咁佢哋覺得都冇乜新意咧，咁啊，收尾就收隊咧就走人。咁點知咧，當佢哋收完隊之後，咁啊各自翻屋企啦。咁啊到佢哋各自翻屋企之後咧，其中有一個人啊，咁佢啊翻到屋企，即係啱啱食飯時間，咁啊食飯，成家人等住佢咁樣。咁啊嗱嗱聲，佢就即刻放低啲嘢啊，即刻埋飯台食飯啦。咁啊食飯下嘅期間啊，突然之間咧就佢嗰度屋企人啊就問佢啦，佢話喂，你做咩啊？你俾人整蠱啊？做乜背脊貼咗張相喺度嘅？咁之後嗰個男仔又奇怪啦，佢話嚇，咁啊唔通頭先嗰兩個朋友整蠱我？咁啊佢於是乎咧就即刻揾隻手摸下摸下啦，佢都摸到張紙之後咧，佢就其實就唔知用咩方法黐咗落去件衫個背脊嗰度嚟。咁佢掹心咧就掹咗落嚟，之後佢一睇張相咧，佢就嚇咗一跳。佢話嗰張相咧，原來咧就係咧佢哋喺防空洞裏邊咧，即係執起咗嚟睇嗰張相嚟㗎。但係咧佢好肯定咧，佢係即係放翻低佢㗎啦，已經冇即係帶住佢起身。咁但係點解佢會無端端即係會跟住佢，仲黐咗喺背脊裏邊咧？咁就係真係唔知係佢啲朋友整蠱佢啊，定係發生啲咩事啊？咁佢起初都冇理嘅，因為佢係懷疑佢啲朋友整蠱佢。咁所以咧，佢就將張相咧，咁就即係求其揾個位放低咗，都唔知係抌咗落垃圾桶之類啊，咁啊算數噶啦。咁佢又冇嘢啦，繼續嗰晚食完飯之後就沖涼睇電視瞓覺啦。咁啊到佢瞓覺嘅時候啊，話說佢瞓到半夜嘅時候咧，佢係突然之間咧就聽到一啲咧女人嗰啲咁嘅飲泣聲。咁啊佢又醒咗，之後咁佢又即係擘大隻眼睇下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嚇咗一跳，佢就發覺咧突然之間有個女人咧就坐咗喺張床咧床邊嗰度嚟。咁啊當佢即係以為自己發夢啦，但係收尾再捽下隻眼睇清楚嘅時候咧，就發覺唔係喎，真係有。咁啊個女鬼咧仲要着住啲旗袍咧，梳住咗嗰啲懷舊髮型，即係根本上咧就係同嗰張即係喺防空洞見到嗰張相咧裏邊嗰個女人咧係完全一樣，應該就係佢嗰個本人嚟噶啦。咁佢就話嗰個女人咧就當佢知道佢醒咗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擰轉個頭過嚟，咁啊開始咧就同嗰個男仔講嘢。咁但係咧個男仔就講翻啊，個女仔講嘢咧就聽唔明佢講咩嘅，佢就即係唔係因為佢講葡文喎。即係澳門有啲人係會講葡文噶嘛，但係佢話唔係佢，因為佢係中國人嚟嘅。咁但係佢哋如果係講葡文咧，雖然就算佢哋聽唔明咧，都應該分得出嘅。咁佢就話佢唔係講葡文，佢就話咧佢係好似咧咦個口含住啲嘢咁咧，鬼食嚟咁樣。咁啊完全唔知你究竟講乜。咁樣咧，嗰個女人咧就見嗰個男仔咧，即係聽唔明佢講乜嘢啊嘛，即係佢講嘢，佢都係對住佢講嘢，佢又冇反應啊嘛。咁佢即係越講越肉緊嘅上嚟嘅時候咧。咁啊，就揾隻伸隻手過去咧，就捉住佢男仔嘅手。即係其實佢話整體嘅感覺，個男仔講翻啦，就係話嗰個女嗰個靈體咧，好似係有嘢求佢咁樣嘅，但係就唔知係想佢求啲乜，因為根本上聽唔明佢講乜嘢。咁就話咧，當佢隻手即係掂住佢嘅皮膚嘅時候啊，佢發覺咧佢隻手咧凍到咧，好似咧啱啱喺雪櫃裏邊咧拎出嚟咁凍。咁我就嚇到咧，成個彈起。咁啊！呢一剎那咧，佢先至再重新咧，再喺張床度彈起身喎。咁原來頭先咧，佢都仲係發緊夢，原來佢仲未醒嘅。呢一剎那咧，佢先至醒咗。咁啊，遇到呢啲事啊，咁啊，即刻係超驚啦！咁所以仲係後生仔嚟噶嘛。咁啊，佢都唔理咁多啊，都唔理即係自己語啊，即刻咧就叫醒晒成屋人，啲屋企人咧就話俾佢聽話，喂，頭先發夢，即係發啲咁嘅夢，好似撞鬼喎咁樣。之後就更加就拎住垃圾桶捉相喺度講啦。之後咧，咁佢就屋企人咧就話佢：你執咗張相之後啊，你個心咪凝住，你日有所思咪夜有所夢咯，冇嘢嘅，發惡夢啫咁樣。咁啊，大家都咁安慰佢。咁收尾個男仔都算啦，咁啊繼續瞓覺。咁啊點知到第二日個男仔就開始發高燒，咁啊翻唔到學。咁啊收尾去咗睇醫生，咁啊醫生就話佢感冒啦。咁啊你通常你都知啲醫生好多時都係咁噶啦，即係就算佢唔知你咩病，好多時佢都話你求其感冒之後算嘅。咁啊俾咗啲藥佢食，咁啊食咗之後咧就都冇乜用，佢都係繼續發高燒。咁啊發燒都算啦，咁啊可能當佢係咁啱，即係自己嘅身體唔舒服啦。咁但係咧到佢夜晚再瞓覺嘅時候，之前嗰晚嗰個情況咧又再重演啊！即係嗰個女人咧又再喺個夢裏邊出現，又係坐喺張床度，之後又係鬼食嚟咁同佢唔知講啲乜嘢。咁呢個時候咧佢又再收尾就成個扎醒啦，之後又再同屋企講。咁收尾連續咗3-4晚之後咧，咁佢全家人都知道咧呢個情況應該就唔係即係佢發惡夢咁簡單，而且因為佢個病情咧亦都越嚟越即係病得緊要，基本上個人咧差啲落唔到床咁滯。收尾佢哋就話：咁就不如咁啦，就既然即係睇醫生都冇用，咁不如去揾個師傅睇下啦。咁啊結果咧就
佢阿爸仲話咧，當時佢落唔到床啊，仲要孭住佢咧就去揾嗰個師傅嘅。咁啊，佢哋成家人去到揾到嗰個師傅之後，將成件事來龍去脈講晒俾嗰個師傅聽啦。咁啊，師傅就即係佢唔知係問個師公，即係定係點樣啦。咁啊，定係算一算之類。咁佢就話，佢話咧個男仔咧喺防空洞裏邊咧就撞到嘢啦。咁就其實嗰個靈體咧就好想喺個防空洞裏邊咧就走出嚟，但係就走唔到啊！佢而家咧只係咧將部分嘅魂魄咧就附咗喺張相度咧，就跟咗個男仔嘅啫。佢話嗰個靈體咧，其實佢咧就想個男仔咧就即係揾方法幫佢咧，成組嘢啦，即係成個人咧就可以離開晒個防空洞。咁但係咧個師傅話咧，佢話呢啲嘢就唔好搞啊，因為呢啲嘢佢本身裏邊有自己因果，即係你立亂搞咧，你就隨時會出事。後尾佢就即係同嗰個男仔講，咁啊教咗佢啲方法。咁佢話咧，而家你最主要咧就將張相拎翻去個防空洞嗰個原先發現佢嗰個位，佢放翻低之後咧就再幫佢做啲儀式咧，咁就應該就算數，暫時擺平件事。咁但係咧佢哋亦都明確咧就即係叫嗰個男仔同嗰個女鬼講啦，即係將張相啦，即係只係咁就話咧我就即係能力有限，就冇嘢幫到你噶啦。咁你都唔好再揾我。咁啊，收尾佢哋就求其即係當燒咗啲嘢俾佢，咁啊當供奉下佢，咁啊算數啦。咁而嗰個男仔咧，收尾亦都由佢屋企佢阿爸陪佢之下咧，就一齊再入翻去個防空洞度，咁啊放低咗張相。咁今次咧，佢哋咧一度走咧，一度咧睇住張相啦，真係喺地下冇跟住你啦。咁佢哋先至咧夠膽咧，就再急腳咧就走出防空洞。咁啊出到去咧，仲要兩個人咧互相檢查，睇下會唔會俾張相黐住。不過今次又冇啦，即係冇再黐住佢啦。咁啊，成件事咧去到咁樣咧，先至擺平咗。咁樣啊，唔知道係咪因為發生即係好多呢一類型咁嘅事件多啦，定係基於真係一個即係安全嘅考慮啦？咁啊，收尾政府咧亦都咧就將個防空洞咧就即係封閉咗啊，將佢大部分嘅面積嘅地方都即係加咗鐵欄啊，各樣即係總之就封咗啦。咁啊，留翻少部分嘅地方啫。咁啊，佢將佢就重新裝修過，咁啊，即係令到佢即係鞏固咗安全啲。之後咧就將佢變咗做一個好似類似博物館咁嘅嘢。咁啊，而家咧都俾人去參觀嘅。所以咧就基本上你話而家想再去探險咧，應該就入唔到噶啦，因為就好多嗰啲鐵枝鐵欄鎖住。咁啊，講翻佢收尾變咗博物館，係咪變咗博物館之後啲人唔可以探險就冇怪事發生呢？又唔係喎。咁啊，當中咧亦都發生過一啲咧靈異嘅事件嘅喎。咁啊，當中咧較為經典啲多人講嘅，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咧就有對後生嘅夫婦啦，就帶住佢個小朋友，咁啊男仔嚟嘅，就4-5歲到嘅啫，即係啲幼稚園左右，小學都未到。咁啊去嗰個防空洞裏邊參觀啦，即係嗰個博物館，即係已經起好咗噶啦。咁啊，佢哋話其實當裏邊咧行都冇乜嘢噶，一直都好正常嘅。咁但係咧行到去裏邊咧就話裏邊有一口井嘅。即係應該，即係原本係井嚟嘅，咁但係佢哋揾玻璃啊，各樣嘢咧已經鎖起咗、封住咗噶啦，即係唔再會有危險噶啦。咁啊，啲人可以就照樣望落去嘅啫。咁佢哋抱起個小朋友咧，咁喺度睇啦。咁啊，就喺嗰個時候咧，個小朋友咧就居然咧同佢爹哋講，佢就話咧，佢話爹哋啊，井裏邊咧，我見到咧有個人頭喺度望住我哋啊，佢係咩人嚟噶咁樣？咁我爹哋即係本來抱住佢咁樣睇，之後佢又望落去啦，但係佢又乜都望唔到喎，淨係見到裏邊黑媽媽，乜都冇。咁佢媽咪見到咁嘅情況咧，都驚咗一驚。咁但係咧之後佢阿爸就即係要穩住大局啊。咁啊於是乎佢又同即係佢小朋友同佢媽咪講啦，佢話我冇嘢，你啱啱頭先望落去咧，可能我哋大家都烏低個頭望啊，所以咧就我哋變咗個倒影咧，就俾嗰啲玻璃嗰個罩咧反射咗出嚟，嗰個人頭咧其實係我哋嚟噶咁樣。咁啊叫個小朋友唔使驚啦。咁啊，但係咧個初初諗住呢件事就應該咁樣解釋完就算啦。咁啊仲諗住離開，但係都未離開。之後個小朋友咧就話：佢話爹哋啊，唔係，而家個頭咧喺裏邊咧走咗出嚟，而家喺出邊呢度嚟咁樣。之後咧佢爹哋嚇到即時都唔知應該點解釋好啦。咁啊亦都唔再多講，同個老婆打咗個眼色之後咧，就兩個咧就匆匆咧就即刻離開咗嗰個防空洞。咁啊以後都唔夠膽咧再帶個仔咧就去參觀啦。咁啊，其實咧有關重生防空洞嘅故事咧，仲有好多噶。咁啊，我都仲係搜集緊。咁如果將來咧，我再搜集到啲新嘅的話咧，咁可能咧會喺新嘅一集裏邊咧，即係再開多一個澳門嘅靈異事件嘅3咧，就到時我哋先至再講啦。好啦，咁啊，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
咁又要喺度咧呼籲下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嘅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一啲喺朋友身上發生嘅靈異經歷都好，咁如果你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你用手機錄音咧都可以嘅。咁你跟住咧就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好啦，咁啊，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